焦點一班主持咧，就嚟到一間5星級酒店嘅餐廳裏面喎。咁而我身邊請嚟嘅呢一位 chef 咧，就係 Chef Miguel。咁啊，問下 Chef Miguel 今日喺我哋名廚有主嘅環節裏面咧，會為我哋示範一個乜嘢嘅菜式咧？係一個葡式海鮮飯。係。咁啊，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一下呢個葡式海鮮飯有啲乜嘢嘅材料咧？好，冇問題嘅。我哋有蟹啦。普通蟹得㗎啦，嗰啲肉蟹都冇問題㗎啦。我見到呢個蟹咧，本身係煮熟咗先嘅，係咪咧？係斬咗佢、洗咗佢咧，輕輕飛一飛水會好啲咯，會快啲咯。即係一陣間煮焗個飯嘅時候就會快啲。飯嗰陣時候會快少少咯。有蝦啦，有帶子，有青口。咁就有幾樣都好吸引、好美味嘅海鮮啦。咁除此之外，仲有啲咩配料啊，或者係湯啊，或者飯方面又有啲乜嘢材料咧？我哋當然啦，我哋有個飯啦，有個番茄汁。呢個茄汁咧就係秘製咗少少嘅，咁我哋就用咗啲海鮮嘅水同埋個茄汁，揾啲洋葱爆咗佢咧，就再煮個教個味嘅，所以又有啲唔同。咁有芫茜碎。有蒜蓉，有香葉，有洋葱，有番茄，有青紅黃椒、鹽糖、胡椒粉同埋甜椒粉。咁啊，聽完材料之後咧，不如就請 Chef Miguel 為我哋示範點樣去煮呢一個葡式海鮮飯咯。我哋將啲海鮮輕輕醃佢先啦，蒜蓉、香葉、甜紅椒粉。少少黑椒水、欖油，都係落橄欖油會好啲嘅。橄欖油健康啲。咁我哋就輕輕攪佢先。咁平時喺屋企醃嘅話，大概放佢幾耐到咧？其實好快嘅啫，海鮮大約10嚟20分鐘已經 OK 嘅啦。好咗擺喺個雪櫃度，咁你可以唞一陣都得嘅。就醃好咗，放咗入雪櫃先。首先落啲欖油先。咁喺開始煮海鮮嘅時候，用嘅火應該係點咧？首先係用大火先。用大火，然後就將所有嘅海鮮啦，就一次過放晒落去鑊嗰度。我哋而家煮緊嘅係幾多人份量？呢度可以夠4個人食㗎啦。有4個人食嘅。話啲汁料都唔好嘥啊，放埋落去。最重要就係呢啲汁嘅精華就喺晒度。咁除咗蟹之外，其他嘅海鮮都係生咁樣開始煮嘅。係啊。咁到呢個時候咧，咁我哋落啲白酒。白酒少少就可以啦。係。就焗佢先。咁使唔使轉火咧？定係保持住大火？而家就轉佢細火少少先嚇。開始煮個飯啦。開熱咗個鑊之後，就落啲橄欖油啦。跟住我見到 Chef Miguel 就落一啲洋葱啦、番茄。仲有一啲三色椒嘅。係。咁我哋輕輕爆佢先啦。係，爆香佢。一落咗呢幾種材料咧，西式嘅感覺就出嚟啦。係啊。都係4碗白飯咁上下都。差唔多係啊，4碗白飯啦。咁如果有啲人中意食多啲，落多少少咯，冇問題嘅。喺撈呢個飯嘅時候，有冇話有啲咩巧妙啊，或者要注意嘅咧？一定要攪住佢啦，唔係就會好易會黐底啦。跟住到咁上下咧，就開始落幾羹茄汁先。即係稍微炒鬆佢就可以啦。大概4人份量嘅飯啦，落幾多番茄汁咧？大約半個 litre 都差唔多 OK 嘅。半升。好啦，當佢呢度一定而家要校翻個火，就要慢些少。如果唔係咧，太快咧又會滾咧，嗰啲飯咧就開始會爛啦。連埋嗰啲汁一齊落，因為嗰啲精華就喺晒度嘅。啊！啲海鮮嘅精華就喺晒啲汁裏面。一定要即係攪住佢咯，不停咁樣去攪。係不停咁樣攪住佢咯，同埋等佢唔好一定唔好較大火住先，一定要較個細火。用細火慢火煮嘅。
個時候咧，就我哋可以試一試就可以校味先啦。味道如何咧 ，Chef Miguel？ 好好食。咁而家就調味啦，就落少少嘅黑胡椒，落翻少少嘅鹽。好鮮味喎！平時我哋睇到咧葡式海鮮飯嘅口感都係偏濕一啲噶嘛，你中唔中意食呢一種啊？子晴 O K 㗎，但係你一定要咬多兩啖咯，因為如果唔係咧就好容易咧對個胃唔好啊。咁所以更加咧一濕嘅話咧，好似我哋中國人嘅湯泡飯咁樣。咁但係咧佢又冇話咁多水嘅，比較重嘅嗰個胡椒味。咁但係就好惹味咯，可以帶到嗰個海鮮嘅鮮味出嚟咯。一開先講咧，如果係燴飯咁嘅形式咧，我會覺得啲飯會好腍啊，咁啊有時都好怕食一啲好腍嘅飯。咁但係而家呢個其實唔會喎，因為可能就係因為啦，頭先阿 Chef Miguel 咧，佢就話要不停攪啦，但係個火一定要細啦，咁所以咧就保持翻嗰啲飯粒嘅咬口啊，嗰個口感就唔會好似日後咧食糊仔咁樣咯。我頭先嗰啖咧，完全係俾個大字佔有咗我口嚟已經。中國人食嗰種嘅米飯咧，嗰種感覺咧比較接近啲啦嚇，咁啊所以我覺得係入口上邊嚟講呢個口感會好啲，我比較中意呢一種咁樣嘅海鮮飯。食飯咧真係有唔同人嘅喜好，有啲人又中意乾身啦，有啲人係中意濕濕地啦。快啲俾時間我要試嗰啲蟹同埋蝦啦。你快啲試啦！